日本翻嚟啦。咁啊，去日本之後呢，我係揾黃婷婷幫我做手術嘅。咁我問阿黃婷婷，我話阿黃醫生啊，可唔可以浸溫泉啊？佢話你而家咁 OK 得㗎，沙煲沙煲啦咁啊。咁我話啊，沙煲沙煲，佢話係啊，你知啦，咪擺落去。調翻上嚟，擺落去調翻上嚟，但係唔好浸咁耐喎。咁因為咧，我右胸嘅13粒前哨淋巴冚唪唥割晒㗎，冇晒㗎。但係咧，好感恩，我係一啲都冇腫到隻手，一啲都冇。我仲可以咧538日完咗之後咧，我仲可以飛去日本，係浸溫泉。咁呢一樣嘢。係咪乜嘢都係選擇先至大於努力啊？咁好啦，咁啊選擇完啦，好開心翻到嚟咯喎。咁跟住咧，梗係要睇下自己，睇下自己用咗幾多，使咗幾多。你哋邊個有銀行寶啊？銀行寶咧唔係個個有㗎。嚇？有冇人有銀行寶？有，係啦，有開嗰啲都有。而家開就冇啫，而家開戶口嗰啲人咧就冇嘅，但係咧前一批啦，咁咧有個銀行寶紅寶仔我哋叫，咁啊攞個紅寶仔出嚟睇嗰陣時候咧，我就覺得，咦奇怪啦，點解我已經病咗500幾日，從來都冇蒲過頭，點解無限極咧會有錢俾我嘅？佢係咪 short 咗啊？點解係打錯咗啊？咁我記得最高即係最少嗰個月咧係900幾蚊，咁最多嗰個月咧係3000幾蚊喎。咁我覺得吓，點解會咁㗎？奇怪喎！咁我就問翻介紹我即係過嚟嗰個朋友老師啦。咁佢就話文姐，你之前咧有分享俾人啊嘛，所以咧人哋買一對牙膏咧都有你份啊咁。咁我話：咦，咁好簡單嘅喎，我就天生中意講嘢，又中意玩，係啊，發揮你嘅小宇宙啦，係咪啊？就發揮有，你知唔知啊？喺個 lift 嗰度啊，嗰個數字咧就流產。喺個 lift 嗰度咧，如果嗰個商場咧，嗰檔豬肉檔咧好過咧，我都喺個 lift 嗰度話：喂，新嚟咗個豬肉檔咧靚喎，你去嗰度買，唔好去嗰度買啦。都會去咁樣，都會講嘅。其實咧，我哋唔好諗咁多。人咧，尤其是女人啊、男人啊，都中意將自己嘗試過好嘅嘢去分享俾每一個你身邊嘅人噶嘛，係咪啊？啱，係啊，就係咁簡單。分享，咁我又唔知點解，我又年年都可以去到旅行，又唔知點解年年都可以又周圍出國，又唔知點解成日咧有靚衫着喎。係啊，你真係因為咧，我係好中意貪玩之餘咧，又好貪靚啊！如果我唔係咁，唔通我着啲衫去街市買餸嗰陣時候着出嚟咩？係咪啊？咁仲有咧，我都已經係60加嘅人嚟㗎啦嘛。哎呀，咩60加啫？直情講60幾啦，哎呀！我65㗎啦，就嚟。似唔似啊？喂，俾個樣睇真啲，大家覺得佢似唔似啊？65？好年輕啫。唉，真係年輕到不得了，睇你40零歲啫。咁。